Hello，多謝收睇去邊都好。我好少會突發想做一條片㗎，因為我今朝早睇到單新聞，係有關前幾日曼谷被波及到而發生嘅地震。跟住傳聞曼谷嘅白玉天空酒店傾斜咗。咁上面呢段片就係我上年喺度住嘅時候拍攝嘅。咁我真係有感而發㗎，因為我真係好鍾意曼谷呢個地方，亦都預備緊暑假返香港之前嚟呢度嘅。而見到曼谷發生咗天災其實真係好難過㗎。你諗下，上年先嚟過呢度咋，所以喺網上見到呢個情景真係好震撼㗎。呢間酒店唔算得上新，樓高88樓，間房都幾大下嘅。我嗰陣book 係大約400幾蚊一晚啦，咁我住咗3晚嘅。呢度最主要係個位置非常之好啦，位於市中心嘅，而且好近 Central World 㗎。咁行過幾條街就係水門市場㗎啦，所以真係非常之方便㗎。而且酒店嘅78樓有得食自助餐啦。我上年就係一落機 check in 咗就上去食嘢啦。呢間酒店都算幾多遊客㗎，甚至係泰國嘅本地人啦，因為我都聽到好多人講泰文嘅。咁大家都係欣賞展覽啦，咁最正當然就係個夜景啦。講到呢度嘅自助餐以呢個價錢嚟講我真係好欣賞㗎。佢食物嘅種類係超多喎，170幾蚊一個人啫喎。所以呢度暫時係我食過同類價錢嚟講最好嘅一個自助餐啦，而且仲可以一路食一路欣賞夜景添。所以如果呢棟建築物真係出現咗問題嘅話，其實真係好可惜㗎。而且周圍附近嘅樓宇都比較密集㗎，一旦出現咗大問題嘅話後果可以好嚴重㗎。好彩酒店嘅負責人都發出咗聲明，整座酒店嘅建築物都係冇問題嘅，打樁非常之穩固，咁同埋經過工作人員徹底嘅檢查狀況係良好嘅。我當然係想再嚟呢度啦，同埋都已經睇緊酒店同埋 B&B 㗎啦。我又要預我個仔嘅放假日期，因為佢6月仲要考埋呢個 GCSE 試，所以一路都係已經安排緊㗎啦。而且非常之頭痛添啊！世界越嚟越變幻無常，鍾意嘅地方都希望可以去多幾次。呢幾日我都有留意 YouTube 嘅頻道同埋新聞，睇見曼谷已經回復正常啦，所以希望不幸嘅事亦都唔好再發生啦。亦都希望上天保佑其他地震嘅地區，例如緬甸啦。多謝大家聽我有感而發啦，同埋希望大家健康、平安、快樂。下集見，拜拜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สกัดดอกไม้ได้นะคะมาเลย